今集超長啊！入住大島嘅度假風酒店，玩埋牛奶 SPA， 3個鐘嘅私家觀光團，玩盡呢一度嘅靚景。去漁港食埋島上面 No.1 嘅壽司，原來呢度嘅壽司真係好唔同噶。個半鐘鬆啲嘅船程，去埋築地，食埋好西煎返香港。上集講到呢，我就去咗神津島啦。咁我今一集呢，就會去大島，伊豆最大嘅島嶼啊。咁啊，我依家就喺神津島嘅碼頭度啦。咁其實要去伊豆大島呢，喺東京都有船直接去嘅。大家可以睇翻我第一集嘅搭船安排啦。喺竹枝嗰度搭船攞飛之後呢，就可以直接去到大島噶啦。咁我玩跳島呢，就由神津島開始出發。不過事不宜遲啦，我架船已經到咗啦，我哋而家出發先。神津島呢度其實係好靚嘅，但係呢幾日天氣實在太差啦，冇辦法。前兩日喺居酒屋食飯啊，有遊客同我講佢班船 cancel 咗。天氣差得嚟之餘咧，雖然影響咗少少島上嘅活動，但係都可以叫做順利跳島。咁由神津島定係東京築知出發咧，去大島都係1個鐘零45分左右。而大島返東京仲有額外嘅船班次，玩埋伊東熱海橫濱都仲得啊，彈性好多。咁去呢啲小島嘅時候，如果有睇翻我前兩集咧，就會知道啦，就係佢出發同埋回程嗰個港口咧，有機會隨住天氣嘅改變而轉嘅，一定要睇翻佢個 website 嘅公佈啦。佢每日朝頭早咧8點鐘咧就會公佈嘅。如果你嘅民宿或者酒店有提供接送服務嘅話咧，咁你記得千祈唔好同佢講喺邊個港口度等啦，你一定要同佢講係邊一班船，咁佢就會因應天氣嘅轉變咧，就喺相應嘅港口度等你噶啦。哇！咁快就到大島啦，同其他小島一樣，大島都係有2個港口噶，一個叫園丁港，一個叫江田港，佢哋都爭幾遠噶，而且民宿咧主要集中喺園丁港，可能都會影響大家交通嘅安排嘅。呢個轉咗港口都殺我一個措手不及，因為原本約咗喺園丁港嗰邊等嘅。有人嚟接我啦，有人嚟接我船。好彩我透過 SIM 卡入邊嘅免費通話功能打咗俾酒店，佢哋仲好好俾埋拉嘅 contact 俾我，等我可以用文字去同佢溝通。我住呢間酒店咧，佢位於山上面噶，有提供免費接送，搭的士同自駕咧都幾難揸，同埋會幾貴噶。呢日到大島都差唔多3點鐘啦，剩翻玩嘅時間唔係好多就入黑，我就寧願喺酒店度慢慢 relax 啦。咁呢間 resort 咧，佢位於山上面啊，全館得3間房嘅啫。啱啱 check in 咗，覺得呢度實在太正啊！帶大家 room tour 下先。一入到嚟呢度玄關位啦。哇！開放式廚房，可以買嘢返嚟煮啊！入邊係已經有嘢飲噶啦，正茶、咖啡、餅乾都準備好俾你啦。煮食工具啦，有微波爐、有刀啦，有基本料理嘅器材、筷子啊、開瓶器啊等等，碗碟好齊備啊！有2個小爐頭，呢個就係廁所、浴室，好靚啊！呢度用品啊比較齊備啦，因為始終都係酒店，就唔同我哋早嗰2間民宿咁。佢哋好到係連落妝油啊同埋保濕都有提供。啱啱 check in，佢幫我準備咗呢個大島嘅牛奶浴，當地嘅牛奶。浴室之後呢，隔離就係一個和式嘅空間。呢度係一個小陽台噶，我相信如果天氣好嘅話，應該可以睇到星星。呢度係間房啦，古風啦，呢一度有少少係和洋合璧，我幾中意嘅呢個，好中意佢呢一個嘅設計。
純木嘅屋梁，價錢方面會唔會好貴呢？又唔會喎，只係27,500 yen。咁其實呢度仲有 SPA 同埋 massage 嘅，較到最高先。玩咗咁多次日本啦，我都未試過真係浸牛奶浴啊！冰咗嘅牛奶，浸溶佢，已經有少少奶白色啦，大家見唔見到啊？出邊打晒風咁樣咧，最好就係匿喺酒店度啊！咁呢間酒店都有個太設風呂，細細地可以容納到4個人。可惜呢日天氣唔好啦，如果唔係就可以開埋出邊2個大窗，就好似一個半露天嘅空間咁，好舒服啦。當初 book 呢一間酒店嘅原因就係睇中咗你去呢個餐廳，可以對住無敵嘅日落景色啦，就 enjoy 呢一餐相當精緻嘅晚餐。依家要好好 enjoy 啦。就唔係食日本菜咁悶嘅，配合翻島上面嘅食材製作嘅 fusion 菜。呢個用花做嘅呢個有啲類似係梳把咁嘅物體嘅。咁我呢度得2組客人啊。上一間有呢一個配備嘅酒店咧，已經係喺大分園，好得意，但又有儀式感。淨係前菜咧已經有一啲令我好驚喜嘅感覺，同埋好驚喜嘅味道。例如呢個山茶花製作嘅壽司，同埋加入咗橄欖油香嘅明日葉梳把，好彈牙，好好食，好香啊，同埋少少辣辣地，正。濃濃嘅薯仔香味好 creamy，仲有少少粒粒咁，唔錯。食落去咧，油香滿溢嘅喎，好似有金魚咁樣喎，間白嚟嘅呢條，咁好食嘅。之前成日食嗰啲旅館咧，將啲金目雕啊煮到好硬啊，好實，但係佢呢個真係煮得啱啱好好柔軟，同埋佢係啲蔬菜加咗少少辣味。啲小島風情咧，我都係第一次喺日本度感受到，原來佢咁中意食辣嘅。入口幾幼滑啦，咁就係幾上好嘅烤牛肉。咁但係前面嗰條菜實在太好食，酸酸甜甜咁。yogurt 咧冇乜，唔係平時嗰種味嘅，奶味幾重嘅，幾好味。船飛嘅費用都幾貴啦，咁但係以2萬幾 yen 可以食咁樣嘅嘢食，加埋咁樣嘅房間，仲要包埋接送，簡直係超 OP 啊！Hello， 早晨，今日就有返香港嘅日子啦。咁但係冇理由淨係喺大島 stay 1晚噶嘛。咁我今日咧都會玩埋大島嘅其他地方。不過睇出邊依家嘅情況咧，相當難搞啊。同前嗰2日喺新島嗰種10級颶風嘅狀態係有得揮嘅。咁好彩我今日 book 咗觀光的士啦。咁佢好簡單咁。可以帶我咧有個 tour guide咁帶我去晒所有地方啦。咁當然價錢方面會貴少少啦。咁我嘅 tour 咧就係17,000 yen， 佢由1個人起都已經可以接送噶啦。其實住宿都咁平啦，不如 book 埋啦。咁我都玩得舒服啲啊嘛，最後一日。呢個係明日葉啊，好好食。我想講呢隻菜。漁村經常會有嘅魚餅，呢度早餐相當之豐富啊！其實都幾好食嘅，但係呢日發生咗一件我食龍肉都冇味嘅事啊！啱啱食下飯呢 waitress 同我講話，今日嘅船係無害，全部都險航，即係換言之，我下晝嗰班船我冇辦法返到東京。
所以依家都相當棘手，我都唔知可以點算。啱啱出咗航班，其實呢度都有飛機可以飛翻去，但係佢機場咧就係條布機場，雖然遠嘅，但係都係 accessible 嘅。咁機場嗰度咧可以 online booking 嘅。啱啱我上網睇咧，我已經係最後一位啦。我前面仲有啲旅客啦，佢哋都係諗住睇下飛機有冇位，但係我諗佢哋今日應該係要被逼滯留喺個島度啦，冇辦法。原來我哋經歷緊最強嘅梅雨帶啊！今年嘅梅雨季係遲咗出現噶，搞到日本依家多個城市都出現大雨。呢邊已經唔算誇張啊，福岡、廣島更加大雨到水浸添。我依家就會拎埋我嘅行李一齊 check out 上的士。我就同咗酒店嗰邊講啦，咁就叫佢留翻間房俾我。我諗咧應該都好大機會會取消噶啦。咁到時我會搭翻車翻嚟嘅。咁就希望今日一切順利啦！我唔知點算啦，呢度大島其實真係好大啊，名都有得你叫啦。佢係東京附近嘅離島當中咧，範圍係最大嘅。同時佢亦都係一個活火山島。咁以中間為主嘅係三元山，另外周圍都有好多自然景觀噶，氹氹圈圍住個島嘅。大家可以選擇租車、搭觀光的士或者搭巴士。巴士嘅班次咧會比其他小島密好多。咁但係因為範圍大啦，又要轉線咁樣，要玩晒都唔容易噶。今日天氣10級惡劣嘅，咁好彩約咗觀光的士，但係依家係變咗強行觀光的士。咁啊，依家唯有咧係兜一啲市內我哋可以去到嘅地方啦，同的士司機溝通過。我想去三元山啦，睇個火山啦，係冇可能去到啦。三元山咧係依家都會噴出熱煙嘅活火山之一嚟噶。近年嘅火山活動咧比較平靜啲，所以都開放俾遊客可以參觀嘅。1個鐘頭就可以環繞住成個火山口噶啦。但係對住活火山，我哋都要有敬畏嘅心情。只要佢噴發嘅話，全個島嘅島民都會緊急撤離。呢度係大島公園。講到伊豆大島，佢最出名嘅呢，其實就係山茶花，即係春花。呢度就係其中一個島上面受到國際山茶花協會所認定嘅優秀山茶花園啊。可惜嘅每年1月至3月先至開花，咁依家嚟到咁，梗係冇嘢睇啦。冇開啊！我行到嚟呢度，你同我講你冇開，我依家受唔到刺激啊！我依家遮到反埋，黐線。想睇到好靚嘅山茶花，咁呢度除咗有溫室之外，仲有啲展覽館嘅。山茶花嘅資料館，封住咗嘅山茶花都好靚啊！呢個資料館係一個落雨可以去嘅地方嚟嘅。原來3月4月上旬係咁靚嘅。咁每年4月上旬都係呢度櫻花季嚟噶。咁呢度嘅大島櫻呢個顏色比較白啦，而且香氣好濃郁。嚟東京賞櫻嘅話，不妨都可以考慮下伊豆大島啊。呢個展覽館好好，保存咗好多永生花，就算唔喺花季咧，都可以欣賞到佢嘅美態。呢度環形咁展示唔同種類嘅山茶花，島上有大概300萬株嘅山茶花。呢度嘅野生山茶花主要都係日本原生品種。除咗大家常見嘅紅色之外，其實仲有好多唔同嘅顏色噶。山茶花除咗可以用嚟觀賞啦，佢個籽咧仲可以用嚟榨油。咁佢木質咧亦都非常之堅硬噶，用嚟做柴啊同埋廚房用具咧都係相當之適合。最出名咧就係大島產嘅山茶花油啦，可以食油啦，可以做食油啦，可以做 skin care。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喺茶道入邊經常都會出現山茶花嘅蹤影噶。喺日本古代，山茶花好受貴族愛戴，咁喺現代咧，唔少化妝品品牌、名牌都係用佢做 logo 嘅。2、3月去到東京，不妨嚟呢度欣賞下山茶花嘅美啦。呢度係有動物園嘅，不過今日天氣唔係太好啦，都唔影響動物棲息噶嘛。Hello， Hi， 好似去咗香港公園咁啊！你係
隻小熊貓，小熊貓好得意，但係睇唔到啦。唔知我今晚會唔會飛到啊？呢個就係機場啦。咁啊，推介大家一定要 download 個 app 啦，叫做東京寶島變啊。航班同船都會喺上面 update 嘅。咁目前睇呢，我下晝班船就一定係冇咗噶啦。咁但係班機呢，都好似仲睇緊觀察中嘅。呢邊天氣又唔係想象中咁差啫喎。佢哋有飛噶喎，今日啱啱 check 完。嚟到伊豆大島嘅牧場，唉，又係天氣問題，一隻牛都睇唔到。呢度有個農產品直賣所，可能對今晚嘅晚餐有啲用。如果天氣差咧，可以過嚟呢度買餸返去酒店煮啦。咦，大島產嘅藍莓喎，正喎呢個。呢度賣一啲蔬菜啊、果物啊，同埋最重要係呢度有牧場牛奶賣啊！諗翻起琴日個牛奶肉真係奢侈啊！島上面嘅牛都唔多，牛奶產量啊更加少啦。我竟然用嚟沖涼喎！呢度係隔離就係牧場啦，咁所以佢有新鮮出產嘅牛奶賣。呢度係有 gelato 同埋有雪糕嘅。啊 ，nice nice！ 望住出邊青青草原，食當地牛奶製作嘅雪糕，突然間又覺得好似唔係太差。我覺得旅行嘅體驗都係一種人生哲理嚟嘅。你以為好差嘅時候，好似今日以為落雨都冇乜好地方好行啦，點知又嚟咗一個咁靚嘅景色嘅地方。我都係嗰句啊，隨遇而安，活在當下。又停咗喺度，佢等緊我。地層啊！呢一度嘅叫做地層嘅地方啦，地理好似成個地殼浮起咗咁啊！我本身想去呢幾個島嘅原因就係為咗睇佢啦，好靚啊！終於睇到啦！如果夏天嘅話呢，唔係天陰陰嘅話，唔係咁顏色嘅，係藍色噶。再向前行少少，前面呢都係有好大嘅地層浮起咗噶，見到啊？一段都係咁樣噶，18000年間呢度發生過大噴火啦，噴出咗100次以上，咁佢就不停咁堆疊啦，就會有唔同嘅火山灰啊、熔岩等等嘅堆疊啦，好靚啊！嗱，沿路就係咁樣噶啦。有冇覺得佢好似一種食物啊？就係年輪蛋糕啦。可惜呢日落雨見到嘅深啡色變成咗朱古力味，如果唔係平時嘅話呢，即係完美還原咗年輪蛋糕啦。咁獨特嘅地理環境總算達到咗我最後一個小島嘅心願。雖然天氣唔係咁好，但如果下次再嚟呢，希望可以睇到完美嘅年輪蛋糕。喺活火山小島特別嘅地理環境點止咁少啊！大家有冇見到遠處呢個喺水中有一嚿好似岩石咁嘅東西？其實呢個係一個島嚟噶。面前呢塊好似岩石嘅東西，原來係大島嘅初始火山口之一嚟噶。原來佢曾經嘅範圍咧，仲大過伊豆大島添。但係隨住新嘅火山一路再次爆發咗成100幾次，原本呢個好大嘅島不斷俾人侵蝕，最後咧就得返咁細啦。依家遠睇好似筆尖咁，所以叫做北島。我哋陣間就去浮波港啊！浮波港呢度呢，有壽司食嘅，間好出名嘅壽司店。咁啊，呢隻係一隻好特別嘅壽司，我哋一齊去試下啦。只要有好味嘢食呢，就可以解決晒我所有嘅煩惱噶啦。呢個係浮波港見晴台啦，喺呢度呢，就可以清楚見到成個海港嘅面貌啦。原來浮波港以前係個湖嚟噶，但因為火山運動呢，變成一個可以連住出邊海嘅一個港口。下面就係浮波港啦，呢度好靚啊，同埋呢度靜好多，好似天氣好好多咁啊。呢間壽司店係伊豆大島 No.1 嘅壽司店啊。聞說平時好天嘅話，呢度係大排長龍噶。咁依家嚟到呢間叫港藝嘅餐廳啦。
港資啦，港 sushi 嘅餐廳啦，咁就食壽司。呢間餐廳咧喺大島嚟講係相當出名嘅。我好中意去呢啲海港嘅壽司店，我覺得係特別唔同啲啊，同埋佢哋會更加清楚啲魚點樣料理係好食嘅咯。好多當地嘅魚我都唔知係咩魚食，嗌咗佢小飯小滑沙比。呢度啲壽司本身唔算好大件啊，中等 size。嚟到漁港一定要試呢度嘅地魚，咁雖然我就唔知佢哋嘅品種，但係全部都好好食啊！好好食啊！係我嘅口味。YouTube 呢嘢香港，香港嘢。咁呢度有一個好出名嘅壽司咧，係叫做別甲壽司。咁啊，別甲壽司咧就係利用咗呢一度嘅一啲特製嘅醬油啊，去做出好似叫啤啦，我哋嗰隻嘢啦，甕中捉鱉嗰隻鱉啊，嗰個甲咁嘅 pattern 出嚟嘅。因為佢加咗啲醬油之後咧，令到個壽司嗰個 pattern 咧係更加明顯啦。咁所以就有呢個叫做別甲嘅名啦。哇，好好食啊！呢個嗰啲醬油咧係有少少辣辣地嘅，有少少辣地鹹鹹辣辣咁樣啦。雖然佢用緊係白肉魚，但係個味道係好令人係好精神啦，同埋係我覺得好新鮮嘅壽司體驗啊！哇，點解香港冇呢啲嘢嘅？我真係食過咁多次壽司，冇食過呢一種味道啊！一定要嚟試下。呢度嘅伊勢海老天當同埋佢嘅湯咧，都好多人推介嘅喎。我 anchor 咗碟別甲壽司，所以冇揀到天當，但係呢個湯咧都係好濃、好鮮甜、好好飲，仲有啲膏咧同啲湯已經融為一體啊，真係好正啊！呢日呢個港口咧就靜咗啲，可能因為就係打風嘅關係啦，有啲出名嘅鋪頭都冇開到。我係喲 ，Hello，呢邊天氣又唔算差喎。但係其實咧，呢度附近咧係有唔少古色古香嘅民宿噶，如果有機會咧，都好值得喺呢個咁寧靜嘅漁村度 stay 一晚。好靚呢度。呢度附近咧仲有啲新改建嘅 cafe。喺小島最後一站嘅波浮港，我選擇唔走走趯趯，選擇喺呢間好有復古 feel，周圍都係木質擺設嘅 cafe 入邊，度過最後可以俾我沉澱自己嘅時光，飲杯啡，嘆件棘，真正為自己充電。點知喺呢個時間就處理噩耗，我班機真係 cancel 咗啊！我要喺波浮港呢度搭翻巴士去園丁港。cafe 老闆好細心咁提醒我係要睇出發日啊！原來唔同港口出發嘅日子嘅班次係唔同噶。依家等緊架路線巴士過去園丁港嗰邊嘅，有巴士到啦！小島嘅小店真係特別有人情味，店主仲特登幫我 call 埋的士。等我搭巴士去到園丁港之後，就可以轉的士返酒店啦。完全冇諗過最後會係咁樣。嗱，變化係冇問題，最緊要係你仲計劃得切。同佢講 super 要去超市。雖然酒店留咗房，但係就唔包晚餐，要自己準備。好彩有個廚房仔啫。我覺得可以整個顯湯鍋啊！我就唔好搞咁多嘢啦，買啲即食嘢算啦。今次梅雨季帶嚟嘅超級大雨真係影響好大，連特急新幹線都等到停駛。啱啱有朋友仔就話會唔會好緊張啊？有陣時真係唔驚得咁多。今次係一個好難得嘅體驗。萬一小島上面遇上惡劣天氣，大家可以點做呢？咁有個 agent 咧叫張總嘅，今次航班取消咗啦，我都係即刻去問佢究竟要點做啊？佢嘅一提我就已經獲晒所有單啊，問航空公司攞翻證明啊，佢教晒我用啲咩方法去做嘅。旅行總會有啲不測噶啦，咁一定唔會話完全完美嘅，咁但係最緊要唔使驚咯，唔好自己嚇自己先啦 ，enjoy 啦。冇嘢做啊，瞓個晏覺先啦，好少有呢啲機會啊。
估唔到竟然用得着呢個微波爐，冇諗過。但係有魚有肉有前菜有生果，算係咁啦啩。我覺得已經心滿意足啦。我依家開 IG Live 揾人陪我食飯先。隔咗6點鐘嘅鬧鐘，起身第一件事做嘅嘢就係 check 船公司嘅班次究竟有冇出航。佢終於可以翻香港啦，即刻 book 埋機票翻香港啦。咁一打開個窗嘅時候，咁好天嘅，最後一日先最好天氣，點解要咁樣蝦我啊？我諗今日咧係各個島嚟講咧，經歷暴風雨後最好天嘅一日。我見到好多個島咧嘅星空指數都係好高，即係可以見到滿天都係星星。唔通我真係要再翻嚟？特別加開一晚嘅酒店咧，就冇包晚餐，淨係可以包到早餐啫。食完早餐之後咧，職員就車我去江田港。呢日天氣係好到見到富士山噶，富士山喎。如果有天氣問題咧，大家可以早啲去港口嗰度啦。咁佢哋咧就會辦理退票啦。船公司仲可以提供一個因為不良天氣而無法出航嘅證明，可以用嚟 claim 保險。港口上面有2層，巴士資訊中心、觀光案內所。如果啲行李太重嘅話咧，就要喺度。土產店，大島嘅鹽同埋牛奶啦。呢度仲有個溫泉，我哋琴日冇去浸到，因為天氣太差啦。呢個溫泉就叫做御神火。呢度都有個大島牛奶賣啊。另外必買嘅咧就係山茶花油啦。山茶花油經常咧加入喺唔同嘅護膚品當中噶，對皮膚有好好嘅修復作用。我哋間酒店都可以買到佢嘅製品嘅，好正喎！呢個係美甲嘅油嚟嘅。大島嘅牛乳雪糕。經歷過琴日小島滯留記之後，其實心情係複雜嘅，因為今日天氣好好，但係冇辦法啦，我都係揀咗早班船返香港。希望下次交俾你哋玩，講俾我聽，好唔好玩啊？玩小島嘅時候，邊個港口度出航都係一個幾大嘅因素啊！有個網站就會因應伊豆大島嘅天氣去預想咧，究竟佢會邊個港口啦，啲飛機會唔會出發咁樣嘅。未完㗎，我哋返到東京咧，再去埋築地介紹我最中意嘅餐廳，同埋附近好行嘅特色地方。我哋落船嘅碼頭喺竹枝，其實佢同築地啦、豐洲市場都好近嘅。雖然魚市場已經搬咗去豐洲，但係大家對築地咧始終有個情意結。好似我咁啊，我最中意嘅餐廳咧就喺築地啦。咁睇翻咧，我上一次嚟咧已經係9年前啦。9年後個價錢係 double 咗啦。咁唔知食物嘅 quality 又係點啊？我嘅海膽，我嘅5種海膽，生烏尼。呢度主打日本唔同地方出產嘅烏尼，一個海膽檔就可以食到5種啦。我9年前咧都係食翻同一 set 咧，都係食鴨呢一 set 嘅。咁啊，啱啱見到佢將滿滿嘅海膽鋪落去，分翻好啊！就呢2隻咧就係清心同宮城嘅，咁呢幾隻就係北海道產嘅海膽。喺我嘅片咧就係俾大家送飯嘅。咁呢個海膽湯又幾好食咧，真係唔使再講噶啦。咁但係咧，我以前食過係更加好食噶。撈咯，撈埋食又係好邪惡嘅。馬糞海膽陣味咧就鮮甜得嚟有層次，好多好濃嘅。咁紫海膽咧就好甜，可能真係啱季節。其實我自己中意紫海膽多啲。睇翻之前啲相咧，原來佢以前咧就係用亂紋海膽啦，依家咧用直紋海膽。咁啊，價錢上當然係貴少少啦。咁但係以前咧係澎湃好多嘅，係多到你飽到嘔。咁但係依一個份量係叫做剛剛好啦。
如果你去築地食嘢嘅話咧，都仲掃到街。咁當然啦，價錢都貴咗1倍。咁但係有 yen 又跌翻，咁當係打個和啦。Super。好多年前嚟嘅時候仲係小店，依家嘅築地已經有幾間分店啦。喺築地隔離咧，行15分鐘左右咧，可以去到東銀座嗰邊，都幾多嘢睇㗎。呢個歌舞伎座其實我第一次行經嘅啫。海外遊客可以選擇當日購買一幕見席，淨係睇一幕嘅啫，價錢平好多啦，都適合我哋呢啲觀光客。佢樓下嘅手信街亦都有相關嘅限定產品，好特別㗎。我就好中意佢個茶室啦，佢有供應日本最高級嘅水果專賣店千匹屋提供嘅水果三文治。雖然銀座都有本店，但係比較多人。有多種時令高級水果製成嘅水果三文治，再加埋飲品，只係1800 yen 咋。咁返到機場啦，代表我呢4日變5日嘅旅程結束咗啦。咁就因為呢一類片本身已經好少啦，流量係非常之細嘅。如果冇你哋嘅支持嘅話呢，我就會嘥咗我嘅心血噶啦。可以 share 翻俾你啲朋友，同佢講話原來日本有啲咁嘅地方噶，下次可以考慮下一齊去啦。拜拜。如果你中意呢個行程，但係又唔想 plan 得咁辛苦，可以喺片嘅下面，又或者撳暫停，喺左下角咧就揾到一個購物嘅標誌，可以單次購買我嘅行程表，入邊已經有晒交通同埋更加詳細嘅餐廳推介。行程指南50% 嘅收益咧會用作慈善嘅用途噶。想支持我嘅創作，可以加入成為會員，除咗可以抽選手信福袋，我亦都可以喺 IG 回答你嘅問題嘅。成為富士會員可以喺社群當中提供嘅連結下載到所有行程表噶，包時間班次、有用連結、餐廳介紹、使費預算、景點介紹等等詳細嘅資料。每一個行程時間同景點都會連接去城換案內同埋 Google Map，方便你隨時更改行程。